而家係香港嘅3月28號1點56分，而家嘅金價呢，應該係仲高過琴晚紐約嗰個新高嘅。咁喺呢個時候呢，就好多 YouTubers 呢就會做好多 videos 係關於金價嘅走向，同埋會檢討金價以前嘅走勢，嚟到預測究竟金價係咪見頂呢？係咪會冧呢？咁金價係一個好熱門嘅話題，咁就好多 YouTubers 呢就做咗啲 videos post 上 YouTube 啦。咁其中一個我睇咗，覺得佢用嘅 chart 去解釋佢嗰個預測嘅時候呢，佢係有啲誤導性嘅。咁佢就係用咗類似呢一個 chart。咁呢一個 chart 呢係想講金價每盎司計係美元結算。紅色嗰條線就係代表咗 Gold in 2024 US dollars inflation adjusted by Consumer Price Index CPI 啦。U 就係 All Urban Consumers。黑色呢條線呢，就係代表實質真係當時美金呢係做咗幾多錢成交嘅，就係 Gold in nominal US dollars。呢個圖表非常之溫馨，佢係計埋 inflation 比例嚟到反映當時美金嘅價值。呢個圖表為例呢，佢係講明俾你聽，佢係用咗2024年美金嘅購買力嚟到計呢個通脹嘅。所以當美金當時成交1盎司係750蚊左右呢，其實等於2024年你所理解美金嘅購買力嘅2600蚊。所以用呢個圖表呢，並唔係任何時間都可以用佢嚟做參考。就係話你睇下，每次金升完之後都有一個巨跌，係跌親呢，係 correction 呢係一半佢嘅升幅嘅喎。咁啱唔啱呢？好似啱喎，呢度佢就用咗呢一度呢個 peak。呢個 peak 呢就係1150。嘣一聲，哇！好乞人驚喎，跌到600喎。咁再升，咁喺呢個80年代就升到去呢條唔知係咪線啦。如果呢條係呢，就3000蚊，嘣一聲，仲跌穿一半唔止喎，就去1200蚊以下，你就1000蚊喎。咁啊真係嚇死人啦，係咪？跟住又升啦，升完又係跌一半，呢度升完又跌一半，升完又跌一半。跟住今次升呢，又係跌好多啦。呢一下就10幾年嘅時候呢，又跌咗冇一半嘅，但係都好得人驚啦呢個跌幅。咁呢度又係啦，又跌啦。咁佢就話呢一個呢，就係同當年呢一個高度呢好似啦，但係呢個 chart 唔係最 update 嘅。呢一度只係個高位去到2800蚊啫，咁應該係25年嘅年頭啩。咁好啦，咁佢就話金價會喺呢度見咗頂，佢話2950蚊呢就見咗頂㗎啦。咁佢一跌呢，個跌幅就會跌一半，即係咁你當佢唔係跌到咁狼呢，跌一即係去翻呢一個幅度呢，佢都起碼要去翻1600蚊左右，係咪？你當佢係呢度啦。咁佢啱唔啱呢？如果你淨係睇紅色呢個購買力嘅指數呢，係真嘅，係咪？但係佢冇俾你睇佢嘅比較，呢個係實質美元同埋購買力嘅一個比較。佢購買力差咁遠嘅時候，佢係有泡沫嘅，咁係冇錯嘅佢嘅理論。但係如果你參考埋黑色，次就唔同啦。喺我之前嘅 videos 都有解釋過，我自己個人觀點認為，佢今次嘅升嘅原因係同以前唔同。而今次唔係純粹為咗戰爭，唔係純粹因為經濟泡沫，佢今次係因為金係太抵啦，太抵買啦，金嘅價值仲超乎佢嘅購買力，即係話金價係嚴重低估嘅。一張手上嘅紙幣係用一個超值嘅價錢換成金呢，係最着數，因為呢一個情況，黑色線係超越紅色線呢，係幾乎係出現得好少，直至係呢幾年先至會有呢個情形嘅。用過去嚟到判斷未來呢，咁
就更加明顯睇到紅色線同埋黑色線從來都好有距離。當佢接近嘅時候呢，只係發生咗好短嘅幾次嘅時間，就喺2021年左右、2020年同埋2021年左右，咁就係紅色仍然係超越黑色嘅喎，係咪？嗱，呢度貼住啦，一貼住會發生咩事呢？就係會爆升嘅喎。將你手上邊嘅錢體現佢嘅購買力最好嘅時候，因為大部分時間金價都係超越真正錢嘅購買力，咁而家仲有距離喎。如果以呢啲幅度嚟計，如果錢嘅購買力不變，咁金係咪要上到呢度？咁呢度點會係頂呢？所以嗰位 YouTuber 佢講2950蚊金就見咗頂呢。當你睇紅色線嘅時候，好似啱。當你購買力同埋金價兩條線一齊睇呢，你就會發覺嘅理論所參考嘅數據唔完整，而佢嘅判斷話2950蚊嘅金價見咗頂呢，都係唔正確嘅。如果見咗頂，係唔會再破頂創新高㗎嘛。所以當你聽到人哋一啲理論、一啲預測或者一啲建議，包括我自己講嘅嘢呢，都一定要小心咁去諗清楚，要 confirm 下佢用嘅數據究竟係咪正確呢？呢個 video 嘅內容純粹係個人意見同埋分享，絕對唔構成投資建議。我啱啱剪完頭先嗰個 video，咁就望下個金價啦。個金價再升喎，而家係升到去3082蚊美金一個 troy ounce。希望你鍾意呢個 video，請你 like 呢個 video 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多謝。當我真正 edit 完之後呢，再望下個金價，金價再升多2蚊，3084個1。時間就係3點06分，3月28號。